請問法師，我原本專注念心經，但聽過藥師經後好有感應，但係日日做功課嘅時間有限，咁我應該繼續念心經，定係轉念藥師經好呢？係啊，其實就咁樣嘅，每一個經典呢都係釋迦牟尼佛呢令到我哋可以斷除煩惱走向成佛嘅道路嘅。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唔分話邊一個法門係最好，其實係每一個法門都係最好嘅。佛嘅84000法門都係最好嘅。咁所以就係反而我哋係有邊啲經典係適合我哋呢？我哋未知嘅時候點樣處理呢？嗱，我哋有喺佛法裏頭呢就講及隨緣，同埋你係有啲乜嘢佛法係對你產生一個好好嘅幫助，你有一個感應，一個喜歡，其實呢個就已經係叫做我哋個因緣成熟啦。咁你就可以選擇嗰個經典啊，或者嗰個修佛法嘅方法啊咁樣。咁咧，所以其實就係話，你無論心經又好，藥師經又好，阿彌陀經又好，心經又好，所以全部經典都係好嘅。咁你睇下你時間方面啊，收集方面啊，喺自己生活方面啊，係你慢慢衡量下，慢慢自己就會走出一條道路，適合自己嘅方法㗎啦。最重要就係話，我哋要有長遠心，有耐性。唔明嘅問多啲法師，去多啲寺院啊，去多啲慈善機構參與下，大家互動去行善啊，幫助社會一啲社區啊，做一啲善行啊，幫助老人啊，咁呢啲社會公益呢，其實係幫助我哋體會到用佛法嘅時候，同埋就係話點樣去處理，用佛法去處理當下呢啲咁嘅問題，一啲生活嘅問題，咁其實都係不斷鍛鍊啦，借用佛法啦、心經啦、藥師經啦其他嘅經典啦，咁所以就係話一路借助，一路去修，一路去驗證，咁我哋先係得到大利益嘅。咁所以亦都係睇下你自己係喜歡乜嘢經典，咁就去讀邊啲經典，去參究邊啲經典，去將經典裏頭呢就攞出嚟落實喺生活度運作。如果我哋有啲咩唔明嘅，運作唔到喺生活之中嘅，請教下啲善知識，請教下啲過來人，咁呢指教下，或者大家互相去交流下，咁呢個都係一個修行嘅方法，同埋俾我哋知道邊啲佛法適合我哋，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修行嘅過程，希望大家繼續努力。